其實而家我哋面對緊敬拜揀歌嘅問題就係嘅，好難去統一嘅，就係用一本生命聖詩我就應付晒所有崇拜啦。我諗都翻唔到嗰個年代㗎啦。教會都盡量想推廣用粵語去敬拜，可能有啲香港情懷話唔知呢。咁但係有時無奈就係嗰個音順唔順會穩，但係要自己撞咯。我哋教會嘅 database 其實即係一個雲端嘅一個 drive，有一啲傳統嘅歌集，咁就 scan，但係冇任何嘅分類。咁其實得個名唔係好幫到你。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見到呢本歌書，我覺得係有幫助啦。我絕對冇咁嘅權威整一本歌書，嗱你跟我呢本歌書用啦就得㗎啦。冇人會咁做㗎啦，做嗰個已經俾人箭靶死咗啦，我仲要生存㗎嘛。咁所以歌書2.0呢個2.0其實係有意思嘅。點解當日要有歌書？其實都係想清楚我哋嘅崇拜嘅方向。我諗我哋冇乜咩攞住啲咩牌，可能大家都喺度猶豫緊，應該我分享啲咩呢？我代表到啲咩呢？其實我覺得我哋係用家嚟嘅，一方面係用家啦，二方面係領袖。我都係咁睇自己嘅，即使我今次係負責編輯，因為我都係一個用家，帶領敬拜同埋會伴奏。咁我好快回應一下本歌書。我開頭睇嘅時候，我睇下嗰個目錄啊，覺得好吸引，係因為我哋教會都盡量想推廣用粵語去敬拜，有啲味道感嘅，真係可能有啲香港情懷話唔知呢。咁但係有時無奈就係嗰個音順唔順，咁變咗會穩，但係要自己撞咯。咁樣編排見到佢唔同嘅歌，亦都俾埋一啲嘅調。嗰個嘅速度同埋分類，其實對一啲主領或者實習又好新進主領音樂嗰方面有一啲參考，對佢嚟講係會好啲嘅。咁所以我好欣賞，我都希望喺自己教會裏邊明白咗之後，理解多啲之後點樣應用，去多啲去推廣，幫助一啲嘅主領，佢哋有心帶，亦都希望幫助佢哋更上一層樓。我可以分享下，其實某程度我係算係敬拜隊嘅一員。我太太係做司琴主領咁樣啦。當初咧睇呢本歌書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好正啦。目錄分咗好多類啦，咁我太太有時揀歌就可以睇下係咩系列啊，咁樣去揀啊咁樣。我亦都開始近期幫佢哋將即係過去幾年嗰啲嘅教會唱過嘅歌又整理下咁樣啦。講少少啦，歌書2.0咧，我喺 Facebook 係接觸到嘅。正我就係想做一個教會又好啦，係即係自己又好啦。其實我想做個 database 嘅，咁同 Tony Sir 分享過，即係我女都係做司琴嘅。聽咗嗰首歌翻嚟中意喎，但係咧揾唔到個譜，喺網上邊揾到譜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有歌書2.0，咁我就即係好快就回應咗啦咁。首先第一樣嘢，我整歌書會諗下點樣會比較統一啦。其實而家我哋面對緊敬拜揀歌嘅問題就係嘅，好難去統一嘅。我哋唔係話要咩統一，要全部一式一樣嘅意思，而係當我哋有系統去整理。而家唔會再出現好似幾廿年前啊，你教會譬如我教會就係用一本生命聖詩我就應付晒所有崇拜啦。我諗都翻唔到嗰個年代㗎啦。咁所以歌書2.0呢個2.0其實係有意思嘅。點解當日要有歌書？其實都係想清楚我哋嘅崇拜嘅方向。或者我喺敬拜培訓裏邊已經係教嘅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每一間教會都需要有一個 database 嘅。其實好簡單啫嘛，你教會有啲咩歌，其實你都要講出嚟嘅，因為當然呢個同版權有關啦。即係你唔可能話我教會咩歌都用得嘅，除非你好有錢啦，又或者係你全部都係上某個網站 download 唔使錢啦，或者你唔理啦嚇。咁所以咧，某程度上一定係管理啦。咁不過當然啦，管理嘅背後呢一輯嘅歌點可以幫到會眾，同埋究竟我哋教會嘅侍奉人員佢哋嘅能力配搭上邊係點樣呢？一定係要講緊好多嘅弟兄姊妹，教會裏邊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其實就係我頭先所一路 mention 嘅用家啦。我想分享下呢1-2年我開始喺教會承諾多少少去侍奉，會發現我哋教會嘅 database 其實即係一個雲端嘅一個 drive， 將唔同嘅詩歌有一啲傳統嘅歌集，咁就 scan， 咁就去揾，但係按住個名筆畫咁去揾啦，但係冇任何嘅分類。
亦都幾海量嘅。但係呢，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見到呢本歌書，我覺得係有幫助啦。因為純粹得個歌名，你冇其他資料或者一般雲端搜尋功能，我哋冇乜點 set 任何嘅 equation。咁其實得個名唔係好幫到你。但係另一方面又想講呢，我哋教會又幾好喎。我又冇問長遠佢哋會點樣用呢個 file 或者點解個 file， 佢哋都希望主領係會update 一齊喺一個嘅 Excel 裏邊去改日崇拜帶咩歌，避免有啲歌短時間內撞得太多，但係亦都可以重複。教會即係佢哋都有個框架，想可以重複。有時新歌會眾都要少少時間去識，聽多幾次咁咪變咗唔係新歌。咁我覺得呢個處理方法都幾好，但係實質有冇話要幾多首歌？我哋教會暫時比較有自由度，但係自由得嚟，我同意一樣，未有呢個人力資源去幫手做到一啲嘅管理，因為去到呢一步去插手，其實好龐大嘅一個工作咯，已經係。因為阿達咧而唔開 cam 咧，我哋成日 ignore 咗佢都未定㗎。喺度，大家試下呼應下啦。我太太其實喺我隔離，不過佢太太都可以分享下喎。就係自從我睇咗呢本歌書之後，我就開始有整理下教會呢5年嘅 database 啦。大概5年我哋唱咗400幾首歌咁樣啦。OK， 係啦，但係咧可以有趣地咧係其實有新歌嘅時候咧，就係一有敬拜隊唱新歌咧，之後咧嗰幾個月咧就會有啲敬拜隊都會去唱下嗰首新歌咁樣嘅。都有個最大問題就係敬拜隊之間其實係冇乜交流嘅，即係就係敬拜隊同敬拜隊自己內部去按翻嗰個禮拜嘅講到個主題再去揀歌啊咁樣啦。但係頭先講一個咧，整理出458首歌咧，我覺得我真係好驚訝咧。頭先我哋話如果你要整1年已經好大魄力啦，你竟然整咗5年，非常之欣賞，好犀利。咁我覺得下一步咧，阿達可以試下咧去，即係我哋叫做統計學一樣嘢，就叫 analyse 咯。譬如呢啲歌，你可以試下用下我嘅框架㗎，即係最簡單一樣嘢就係來自咩機構咧？下支500首歌啊，咁呢個都好重要啦，對版權。其實來自唔同咩機構咧，已經係少少分析嘅意味嘅，因為唔同機構有唔同嘅特色啊嘛。你可以試下用我啲嘅方法咧去做一啲 analyse 嘅。咁另外就係究竟啲歌嘅重複嘅程度係一定唔會 even 㗎啦。即係可能愛是不保留就唱咗100次，跟住其他嗰啲歌咧都係唱咗1次嘅啫，咁咪叫做唔 even 咯。即係我覺得呢啲其實都係可以 analyse 嘅。呢啲 analyse 嘅結果咪可以俾翻主領去思考咯。即係我哋又唔係話全部歌要同樣次數。咁再下一步就係原來500首歌我哋最多重複嗰啲咧都係啲比較個人化啲嘅詩歌嘅。嗱，咁呢個又可以 analyse 咯。原來我哋教會揀嘅歌咧有90%咧都係好個人化嘅，或者90%都係好唔個人化嘅。即係我覺得呢啲 analyse 咧就係可以下一步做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好難做。咁如果大家需要幫手嘅話咧，可以揾我可以幫下手。因為有啲咧其實在於你熟唔熟嘅啫。如果首歌你熟嘅話咧，兩下手勢幫你分咗類噶啦。或者我哋呢個組一齊搞佢咯。假設阿達整咗逐隻碑出嚟分析咗，你唔好覺得同自己冇關喎，可能嗰啲歌你都有教會有用噶嘛。即係話你而家一齊做個 group project 啊！今晚我哋其實都算有號召噶啦，無端端一個咁嘅歌書都揾到幾個弟兄姊妹一齊嚟傾偈。今日冇咩名人要同大家分享啲咩絕世好橋，但係其實我哋個歌書個群組咧係有30幾個弟兄姊妹㗎。哇！如果 involve 晒佢哋一齊鬥個 database 出嚟，或者你又幫我分析下，我幫你分析下，你分析完嗰啲用喺我哋度，我絕對冇咁嘅權威整一本歌書。嗱，你跟我要歌書用啦就得㗎啦。冇人會咁做噶啦，做嗰個已經俾人戰霸死咗啦。我仲要生存噶嘛，都可以出我哋自己1分嘅力量。唔知有冇人做咗10年呢？咁啊，同我哋分享下。可能呢20-30首歌係一個新嘅歌帶俾教會。每次敬拜可能你帶4首歌、5首歌，最多6首歌。最好唔好全部都新歌啦，可能最好係就好啦。究竟引入幾多新嘅詩歌，同埋點樣去做個教學？有冇個鋪排 ？A 主令、B 主令、C 主令，跟住 D 主令冇溝通嘅，各自揀成個月唱咗20首唔同嘅歌啦。咁係咪對一個教會係好咯？
有冇留意喺歌書2.0裏邊其實 involve 咗幾多首歌呢？有幾多首歌呢？其實裏邊冇獎問答遊戲，我目標好想接近以前，即係以前嗰啲歌書呢，佢講緊啊一本書應該，如果我哋以前譬如話某啲基督教學校佢都會係規定啲學生要買嗰本。如果你睇傳統詩集，可能400首咯。不過雖然呢嗰本詩集400首，其實實際上你冇唱400首嘅。如果邊位弟兄姊妹你以前唱開傳統詩歌，你話我400首都唱過嘅教會人講講法就係、其實我哋係需要幾多首歌呢？假設未來5年。主基督的恩典，永永遠信實，在你中不缺乏。我信靠你每日更新。